哇！呢煲粥嘅料真係捉到，超級大廚啊！除咗雞味十足嘅蒸雞之外，仲有廣東嘅特色小食田螺撐啊！餅鋪冇得拖，今期帶大家去到麗水捐窿捐罅，揾到有一間專門食田螺粥嘅老店啊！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驗證一間餐廳好唔好食，一定要睇下呢邊啲車嘅車牌有冇佛山人嘅車牌啊！今日我哋就響呢個農莊呢度解決今晚嘅戰鬥。到埗，有冇位啊？4個人啊，3個人坐房添啊，好啊！真係超級大廚啊！呢張凳真係夠晒年代感啊！你睇下，我揞住佢嘅話，大家你睇下呢個性價比，覺得抵唔抵食？呢個夠晒正，攞個田螺粥、香芋螺粥，嗰個泥煨雞，沒有啦。蒸雞跟黃燜雞，蒸雞同黃燜雞。你要咩啊？蒸雞？攞個蒸雞咯，攞個煎薄撐啊，再炒個菜啊，做魚頭煲咯，就咁啦。絕攞噶！哇，今晚呢隻咁樣嘅農莊雞啊，呢個菜就唔係我哋嘅主角啦，仲有呢煲咁樣嘅田螺粥，今晚必將係腥風血雨嘅一晚。呢煲粥真係足料到，全部都係田螺，好香嘅香芋味。係攞翻啲粥先，全部都係啲料。哇！成碗螺粥啊，全部係啲香芋嗰種香味。呢個田螺可能真係要有靠啲功夫先可以啜出嚟。螺啊，個尾啊都全部俾佢處理過，所以啜嗰陣時啊超級好啜。呢隻就佢哋蒸雞，哇！雞好香雞味。你睇入邊幾滿螺，我已經啜到咁多啦。糊香味好重，而且佢入邊每隻螺佢洗得好乾淨，啜出嚟嗰種鮮甜味道同個螺粥搭配得好好。呢隻雞真係強烈推介，呢隻雞好香雞味。呢個田螺撐，佢外皮煎得好香口。哇！呢個田螺撐入邊係裹住啲白砂糖。呢間店啊，最得意嘅就係佢哋呢啲咁樣嘅瓦煲，全部一睇落去嗰啲年代感十足啊！今晚食飯3個人200蚊，你哋話抵唔抵咧？呢次真冇得拖啦，下次再會。